我係35歲之前我一定要㗎，即係希望，因為我想睇如果對方願意生嘅話，我係中意 BB 嘅。揾到未啊？我揾緊，你係咪幫我揾啊？冇條件係個人就得啦，真係，即係因為係個人就得，因為而家係咯，我就係覺得冇乜條件話一定要咩年紀啊咩嗰啲冇啊，完全，我覺得係啱就啱，係個人就得啦，因為唔係個個都係個人嚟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國籍都唔緊要嚇，即係又唔使韓國啊，唔使咩國籍嘅，會 long 啲嗰啲嘅。唔係遇到就遇到啦，又唔係揀衫，係咪？你人同人之間嘅 connection 啊嘛，係咯，我係完全冇。我覺得就差唔多要結婚㗎啦，係咯。會唔會閃婚啊？如果咁樣講，即係一識就即刻結啦。唔係呢啲未來，我真係判斷唔到，我唔係風水大師啊。